差你而家幾多鐘啊？都差唔多㗎啦。冇，我嘅20分鐘啊。不過原來大會堂呢度都有站嘅，大會堂前。下一站叶明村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唔好意思。不過有陣時早就正嘅時間都係啊，真係塞死啊！唉，真係。你取餐。
今年都係去咗啦。你個孫去咗沙灘。